當我哋做插葉繁殖嘅時候咧，咁應該係選取邊一個葉片去做繁殖會比較適合咧？咁如果最外圍嘅葉咧，通常咧佢就比較老啲嘅。咁如果喺插葉嘅過程入邊咧，佢生根同埋生嘅新芽嘅時間咧就會需要耐啲啦。而較中央位置嘅葉咧，佢生根會好快，但係生新芽咧佢都會需要一段較長嘅時間。咁所以我哋要選取嘅咧就係話佢喺第二層嘅葉，即係大概中間嗰個位置嘅葉啦。嗱，咁呢塊葉咧就比較健康少少嘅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輕輕攞刀 cut 咗出嚟啦。好，咁 cut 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只需要保留葉柄嘅2至3 cm 就已經可以嚇。咁然後我哋跟住個做法咧，就將呢個葉咧就放入一個密實膠袋入邊，然之後咧就吹一啲氣封埋佢。呢個做法嘅好處係咩呢？咁我之前咧亦都做咗一個試驗嘅。咁如果一塊葉只係暴露喺空氣入邊，同埋另外一塊葉咧就喺一個密實膠袋入邊，個效果會係點樣呢？咁你會睇見個傷口咧，如果係暴露空氣入邊嗰個傷口咧，就會比較收縮咗。而另外一個擺喺密實袋嗰個咧，佢個傷口咧就會比較平整。而呢一塊葉咧，我哋去做插葉繁殖嘅時候咧，成功率咧就會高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呢塊葉咧，當佢隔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做插葉嘅程序啦。咁我哋咧就需要一個2寸嘅盤，咁然之後將呢塊葉咧45度咁樣斜插入去呢個盤入邊，然之後用手封翻住嗰個泥面啦，嚇，然之後加水。我哋會睇見啦，加完水之後，啲水流滴出嚟啦，呢塊葉咧亦都係平整咁樣喺呢個盤上邊，佢唔會好容易咁跌出嚟，咁就已經可以㗎啦。咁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因為亦都係冇根啦塊葉，咁我哋一定要咧需要擺去一啲濕度高嘅地方去維持佢個濕度。如果唔係咧，塊葉片咧就好容易會軟落嚟。咁我哋有啲叫保濕箱啦，咁你將個葉片擺咗落去，然之後咧就封翻住佢，閂咗個蓋，咁樣佢入邊嘅濕度咧就會 keep 得到，咁個葉咧就會可以好快咧，大概1個星期度咧就可以生到根，1個月之後咧佢就會長出啲新芽出嚟㗎啦。